Hello，各位同學、各位網友，大家好啦。好，咁今天呢，又係嗰句說話啦，正如所料啊，今日個市呢，就一路咁樣上落去啊。好，咁即係希望各位網友唔好介意啦吓，啲尤其是即係同我相處咗幾年嘅同學仔咁有時咧，因為不停都有新嘅人加入咧，咁所以我呢個牛熊證嘅玩法咧，即係耐唔中都要提一提個原則啊嘛。如果唔係，啲人都唔知我噏乜亦都唔知點樣處理，係咪咁所以今日咧，或者我哋先睇睇個牛熊證街貨分佈圖先好嗱，牛熊證嘅比例咧又多咗咯，牛繼續多雖然呢幾日我都話牛多就要殺牛，咁殺極都有嘅，咁當然啦，講過好多次噶啦，股票市場個本質咧，根本就係有買有賣先成到市嘅所以你追求一啲單一嘅意見咧，就基本上冇可能。如果有可能嘅時間咧，呢壇嘢咧就冇得玩嘅，係嘛？所以大家諗真啲咧，就知道個唔係個問題出喺邊度，而係即係呢個遊戲個玩法就係咁噶啦好啦，咁但係我哋一般咧就最緊張就睇翻近收回價牛熊證嘅比例即係貼價嘅牛熊證嘅比例我哋主要睇嗰個數。嗱，咁今就好犀利喎，去到突然間，琴日都係1點幾啫嘛，而家竟然去到2.7對1.0。嗱，咁所以嚟到呢啲咁鬼大差距嘅數值咧，真係都唔使點諗嘅，見到咁樣咧，做嘢啦，係嘛？多多少少都好啦。正如林 Sir 成日都話，龍頭股跌到落保力加通道個底線，係咪都買翻一兩手睇下門口啦，係嘛？咁呢啲又係事實嚟嘅看似又好似冇乜理據咁啲大戶有冇咁易俾你睇到咧？班長你成日都係咁講噶啦，啲大戶好難估喎，又有冇咁簡單係嘛？俾你哋擺明俾你贏咁樣嗱，兩樣都啱，兩個理論都啱嘅第一，大戶真係好難估，亦都係到 critical point 咧，佢一定玩相反咁先一刀可以割晒啲韭菜噶嘛，一定係咁做嘅，呢個唔會錯嘅第二咁，佢唔耐唔中整呢啲阿媽係女人嘅嘢，等你哋賺下錢，你又點會玩啦所以我成日都話散戶好重要噶，真係我哋唔好妄自菲薄，係嘛？咁如果你突然間嬲嬲地唔玩全部飲食花晒啲錢咁大戶都好陰功不過你又唔使同佢哋擔憂，我哋有個好偉大嘅 MPF 喺度嘛，係嘛？你唔直接玩，你都要間接玩噶，咁呢個現實嚟嘅，係嘛？所以班長點解要整條頻道出嚟，咁日講夜講，喂冇辦法嘛？香港政府係即係有意無意之間叫我哋要參與呢個事情啊嘛，係嘛？咁你唔參與都唔得噶唔到你話事喎，你出糧就扣起一部分嘅錢就去MPF 嗰度落，咁 MPF 主要都係股票為主啦，咁當然有其他嘢買嘅，咁但係
可以話俾大家聽，如果你專注買其他嘢咧，就真係冇乜運行嘅。好，我哋唔講咁長遠啊，MPF 嗰啲就第時先講。咁依個咧就每天都要講噶啦嚇，即係只不過咧就係個時間性咧，咁班長亦都有自己嘅工作啦，亦都好多時一開始有時啲嘢係未通嘅，未通咁講出嚟咧又就即係唔係太好啦，你都要過到我自己個關先得噶嘛。咁一般咧就喺嗰個中午嘅時間啦，因為過咗半晝啦嘛，咁好多嘢睇清楚啊，亦都收風啊，收翻咁上下先知㗎，係咪啊？即係正如偉大嘅馬評人同埋演員藝人董驃所講，我係董驃，你唔係睇神操係我睇，唔係你睇。咁當然啦，我梗係點可以同阿驃叔比啊？驃叔真係即係一流嘅，冇喺幾方面都係一流嘅，根本就即係都未好難揾到第二個嚇。咁只不過咧，都係有少少類似啦，就係呢個股票市場太多豐收咁大部分都係假嘅。我話俾大家聽，大部分係假嘅。咁但係你知道假嘅，你咪同佢玩下相反咯，係嘛？咁呢啲咧就比較高技巧嘅咧。咁班長都玩咗40幾年股票，咁所以就點都係即係比較熟悉啲啦，唔敢話叻過大家同學啦。咁所以收咗啲風，然後做少少分析，咁話翻俾大家聽，咁就即係希望幫到大家啦，係咪好啦，咁既然係咁咧，嗱，咁所以有時如果我係朝頭早講同埋中午咧，就個 decision 咧係會唔同嘅咁希望大家明白呢樣嘢先。好啦，嗱，咁所以如果大家即係玩熟咗嘅同我相處耐嘅，都應該就自動自覺噶啦首先呢個牛熊證街貨分佈圖嘅資料咧，好易揾嘅，唔難揾嘅咁即係如果細心嘅，你都睇到個網站喺邊度啦，係嘛？呢啲唔好畫公仔畫出腸啦，係咪即係班長都唔想牽涉入呢啲嘢，所以你見牛熊證我會唔會講個 number 甚少即係唔適宜講嘅。咁你私人識得我嘅，咁摸住酒杯底梗係唔同啦，係嘛？即係喺大氣電波咧，又好麻煩嘅，即係連個 number 都噏埋出嚟，係嘛？咁你哋自己睇就得啦嘛，係嘛？班長叫就真係唔好呢個真係冇辦法大家要理解呢樣嘢即係我成日都話咯，個地下有錢你都要烏低身去執，個天話明俾你聽，你中六合彩嘅，你都要去買，係嘛？你唔去投注站買，咁你攞手機撳，喂，都係要你做，係嘛？我唔可以入你個戶口同你買張六合彩啊嘛，係唔得噶嘛。就算我話埋嗰6個 number 俾你聽喂，到最後都係要你自己買噶嘛，係嘛？所以呢個真係唔好意思㗎，有時啲嘢正如阿董 Sir 話齋咁，就係自己嘅投資自己負責咯，係嘛？咁咩叫自己負責咁最基本嗰啲嘢都係要自己做嘅，係嘛？咁亦都係班長，亦都唔係話神仙啦，亦都係冇神仙㗎，係嘛？有買有買嘛，頭先一開波就講咗啦，有買有賣，咁你永遠都係你贏嘅，咁點有人同你丟咧？
係嘛？冇可能噶嘛啊！好啦，嗱，咁所以去到咁極端嘅近收回價紅證比率可以0.7到1.0咧，咁都唔使諗噶啦嚇，多多少少點都要捧下場咯。咁你朝頭早見到啲咁嘅數據亦都好易揾啦，個個網站都揾到嘅。你睇到係咁嘅話咧，咁點都要捧下場啦。嗱，咁而家咧就跌咗350幾點，搞掂咯，係嘛？可以去飲茶啦，搞掂噶啦。咁去飲茶，咁又開開心心何樂而不為咧？係嘛？記住我哋係散戶嚟嘅係搞啲嘅啫，係嘛？班長唔係話得一招，班長好多招數。不過呢啲咧就比較簡單啲，同埋即係都係要訓練大家個敏鋭啊嘛正如又又俾人話班長成日教人賭錢。